呢個品種嘅三文魚片嘅價錢係39.99，肉質當然係有多少唔同。相比之下，呢種三文魚片嘅品質又唔同啊！佢嘅肉質、價錢就有差異。61.99，就揀呢一片啦，價錢係14.01。39.99嘅呢一個一片呢，就係8錢出多少？佢嘅品質真係唔同啦。咁樣我就試咗貴嘅嗰隻啦，睇下係有咩口感，應該係有唔同嘅。咁樣我問咗嗰啲人去講，嗰啲魚都係一樣係喺嗰啲地方生存，係講佢嘅肉質唔同啦，一樣都係有骨㗎。